件衫先介紹件衫先啊！嗱，件上身衫好靚，嚟自靚廠嘅手筆，覺唔覺得好大氣啊？即係嗰種好有霸氣嗰種感覺啊！好一個大反領 waffle 嘅 top 係啦，哇！呢啲簡直翻工襯條西褲真係一流。咁喺 online shop 你會見到啦，個 model 啦都係襯條好普通嘅basic 嘅牛仔褲，已經成件事嗰種貴氣咧出晒嚟。咁呢個都係嚟自靚廠嘅手筆。咁佢最靚，我真心覺得最靚咧就係呢個大反領，係啦，一個 waffle 邊。咁咧佢令到咧可以真係遮翻呢個成個手臂位啦，再加上佢其實入邊係做咗個短袖，係啦，乜嘢手臂都幫大家遮晒。咁點解會中意呢個大反領咧？因為佢仲有呢個 V 嘅大反領，就係個手骨係啦，即刻露晒出嚟，同埋咧依度成個前中位一個 waffle 邊，又係乜肚腩都遮晒，再加上佢一個 V 型 cutting，係啦，成個人咧即係成個線條係幫你 short 一聲收長咗嘅。最重要嗱，講真，如果呢啲款咧得個闊字係唔靚㗎，佢最細心嘅地方咧就係個腰，橡筋腰，OK，拉闊有咁鬆嘅，冇難度啦，OK，然後鬆手唔需要夾 belt，見唔見到啊？成條腰係收埋咗喺個 V 入邊㗎，即係條腰係完全唔見咗嘅，真係靚晒，即刻有個腰線喺度，因為佢收完腰之後個腳裙擺就出咗嚟啦，係啦，咁裙擺即係我好中意啲衫嘅腳咧係有呢啲裙擺型嘅，因為都係可以遮肚腩、遮盆骨位，係啦，呢啲真係最緊要嘅。同埋咁佢呢度咧前中其實開紐橡筋紐 ，OK， 有啲靚咧就係開多粒，跟住斜肩着都冇問題，係啦，即係你可以 sexy 啲啊，開多粒，哎呀露咗，咁就咁樣可以斜少少肩着都 OK， 咁但係翻工咧就唔建議啦 ，OK， 咁我入邊自己着咗件打底衫嘅 ，OK， 咁咧就咁樣着已經搞掂㗎啦，係啦，正經經。唔可以成日露咗啲客話翻工唔得嘅，咁呢個襯短褲啊、短裙仔都絕對冇問題。先睇埋佢個布料，係啦，佢本身咧係一個薄棉布啊，係啦，透氣通爽薄棉，最重要佢個邊位係做咗呢啲好靚嘅繡花線，係啦，一啲好靚嘅波波花花型嘅 lace 邊喺側邊啦，配合翻呢啲手袖咧，成件衫都係嘅 ，OK， 超重工，個衫腳都係嘅。係啦，完全高質靚料，佢連 cover 呢度咧，你揭起俾風吹氣都靚㗎，入邊都靚㗎，唔會 hea 做，成件布都靚，同埋個衫長又一流啦，正常。基本上你着咗呢件衫，你牛仔褲又得，短裙、衫裙乜都得，咁啊唔限身形着。嗱呢個款本身得白色，係啦，後邊都有個 cover，見唔見到大反領？平時咁樣啦，而家咁樣，係啦，遮翻好似有個斗篷嘅位喺度嘅。